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拆解一單財經界嘅核彈級消息。李嘉誠旗下嘅長江基建喺2026年2月底宣布，以超過1100億港元賣走咗英國電網 UKPN。係咪睇淡英國？其實冇咁簡單。今次交易長基賬面執成145億港元利潤，淨負債比率仲低到得返10%左右。長基最叻就係高位套現，低位掃貨，手握呢1000億現金。佢嘅下一步棋會點走？呢筆錢好大機會用嚟做3件事：第一，買入氫能等綠色能源基建；第二，趁低收購歐洲私有化項目；第三，維持連續28年加派息嘅息王地位。大行如大摩睇好長基目標價去到62元。如果你想喺2026年揾個避風塘，呢隻現金怪獸絕對值得留意。不過記得投資涉及風險，買賣前要做足功課啊！下一集見。